跟住落嚟，我哋又會揾兩位嘅嘉賓咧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嘅。邀請鐘家清同志導演力量嘅兩位導演，分別有楊耀凱導演 Rayan， 同埋有李俊石導演 Julie。歡迎兩位，相信大家對佢哋嘅作品都非常之熟悉啊嚇。冇錯，可以上嚟傾下偈。Hello，楊導演你好，李導演你好。好，我先同阿 Ray 傾下偈先啦嚇。叔叔，從今以後，我諗大家都有睇過，大家都好喜歡係咪啊？呢兩個議題啊，我覺得都好需要啊，喺香港或者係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透過唔同嘅藝術平台同佢哋分享，大家都睇咗，亦都得到好大嘅迴響啦。我仲知道你啱啱有另外一個身份喎，就係呢個香港同志影展裏面，用行政總監呢個身份呢，就去，又完成咗一件好盛大嘅事，我哋要俾啲掌聲啊，好嘛？不過我就想問下，其實喺香港或者世界各地唔同嘅電影啦，都有幾多 LGBT 嘅角色喺入邊度㗎啦？其實你自己又覺得點解仲需要做呢個香港同志影展呢？咁其實好多嗰啲電影呢都係商業化嘅。係。咁譬如我哋網上睇到啊，或者戲院睇到呢，未完全講到我哋真正嘅 LGBTQ community 有好多多元化嘅成分啦。咁所以呢，電影節係重要啦。咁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電影俾人睇啦，同埋好似拼多一樣啦，係一個 community 啦。係。可以俾大家一齊聚集啦，咁所以呢，我哋要繼續搞呢個電影節，同埋可以俾導演同埋觀眾見面，大家溝通嘅。我覺得係一個 package 嚟嘅，即係如果大家支持 Pink Dot 啦，咁我哋仲有香港同志影展啦，仲有好多唔同嘅平台。其實講真，要搞一個活動喺有限嘅資源底下已經唔容易啊，仲要喺講到要喊咁啊！你又 feel 到你眼淚流講下。其實係成個世界嘅大環境啊，唔單止淨係香港都唔容易，所以我覺得要俾多啲熱烈嘅掌聲，多謝佢哋每一位繼續為住佢哋嘅藝術，為住佢哋喜愛嘅作品去堅持。多謝你哋 ，thank you。而我知道咧，阿 Ray 導演咧，佢嚟緊仲有另外一個嘅銜頭喎，就係呢個香港同志遊行嘅彩虹大使添。犀利！有冇可以同我哋預告下今次嘅彩虹遊行有啲乜嘢特色或者特別嘅地方呢？今年就會喺11月23號嗰度舉辦啦。記住個日子11月23號。地點係 The Wave 啦，觀塘，咁就由12點到7點啦。咁嗰日呢就會有呢個市集啦，好多唔同嘅 booth 大家可以去 visit 啦。咁同埋會有兩個講座嘅，一個呢就叫做同愛有關嘅，就愛不能框啦，就係同一個即係講及呢個唔同嘅愛嘅種類，我哋大家點樣可以去支持同埋共融嘅。係。咁另外一個呢，就同我部電影從今以後好有關嘅，就係講一個同志要舉辦身後事啊，或者嗰一啲interstate 嗰啲咁嘅問題啦 ，heritage 嘅問題。咁呢一樣嘢呢，係一個講座啦，咁大家可以探討下呢一樣嘢，因為呢其實係好重要嘅。咁雖然呢好似聽起上嚟好 sad 咁樣呢，但係其實應該當佢好似賣保險一樣啦，或者係一個我哋都好多 sponsor 好識聽啊，好識聽啊，好犀利。係啦，同埋一個即係 love letters 咁樣樣咯，俾一個你自己身邊覺得好重要嘅人啦嚇。咁就算你或者好唔好彩唔喺度嘅時候咧，佢哋都可以知道咧你一直咧都係為佢哋嘅 interest 着想嘅。我就諗得簡單啲嘅，在生嘅唔搞嘅話，或者唔講定低啲嘢咧，死咗就好鬼煩㗎啦。生前要 plan 好係咪？大家都唔想煩㗎嘛，係咪先？所以我諗咧11月23號啊，係咪？大家 mark 定呢個日子，要大大力支持。好 ，thank you，唔該曬 Ray。跟住咧喺我身邊仲有 June 啦。咁我知道你拍咗3部電影啦，《翠絲》啦，《濁水漂流》啦。而最犀利係啱啱，譬如《眾生相》啦，都已經拍咗。而啱啱喺呢個金馬影展咧，係5項提名，可唔可以俾掌聲？好犀利！多謝。而我覺得最犀利嘅係你好勇敢啦，因為今次其實你放咗好多自己個人嘅一啲經驗入去拍呢一套電影。點解你會當初有呢個諗法嘅咧？我最想嘅諗法就係揾我男朋友做演員啦。好中意啊！呢件事好私心啊，好中意，好同埋好坦白啊！係啊！我係想問我男朋友做演員係點啊？咁係啊！你哋咪做導演咯，試下。係，我就咁我嚟講完㗎啦。咁因為我哋嘅關係係 open relationship 嘅，咁所以有好多唔同嘅其他人。我哋遇過嘅咁樣，我就邀請埋一齊咁樣演一套戲咁樣即係點講？分享我哋嘅生活，分享我哋嘅關係俾大家睇。本身諗住好細嘅一套戲嚟嘅啫，而家就
張揚咗好多。既然咁張揚，會唔會嚟緊即係喺香港都有機會可以上映同埋睇到咧？年底會睇到㗎啦。哇！你哋會唔會入場支持？OK， 我希望可以喺戲院見到你哋每一位，因為我覺得即係而家呢個世界真係好艱難嘅，唔單止譬如拼多啊，我哋嘅活動需要大家嘅支持，其實戲院都好需要大家支持，電影業都係好需要大家支持，所以到時年底嘅時候，除咗要支持我哋嘅香港同志遊行之外，亦都要支持我哋呢套《眾生相》OK， 咁同埋咧，我知道你3套電影入邊咧，其實有2套都係同同志嘅題材有關。咁其實喺你嘅導演生涯當中，你覺得拍同志題材，其實對你嚟講有冇啲咩特別嘅意義呢？我覺得因為我一開始就好 come out 係一個同志電影嘅導演啦，咁對於我嚟講呢個身份好重要嘅，即係就算我唔係拍緊一個同志題材嘅戲咧，大家都知道我有一個咁樣嘅 POV 去 narrate 一個故事，所以我就會覺得即係我而家個 plan 係梅花間竹咁樣啦，即係我 so far 係咁樣啦。但係其實我講下啫，有咩我就會拍㗎。即係都係諗到、感覺到啦，就會拍啦。冇錯。係，咁我哋都期待住睇到你更多嘅作品，同埋年底要支持佢嘅作品，好唔好？Thank you，再次多謝晒兩位 ，Thank you，唔該晒，唔該晒。我會話而家喺世界上面做人啦，好多時候都唔容易嘅，因為天氣又變啦，即係咩都變啦，即係好得人驚啊！如果你要行得前嘅話呢，好容易。我哋中國有句説話係行先就點㗎？我唔知啊，你可唔可以講埋落去？成功先咯，就會係，因為嚟緊呢兩位嘅朋友，佢哋行得好前，但係佢哋亦都係成功嘅代表。我諗佢哋嘅例子，值得我哋俾用最熱烈嘅掌聲。打勝仗嘅兩位朋友同我哋上嚟傾下偈。首先有阿 Nick， 歡迎 Nick， 仲有 Jimmy， Thank you， 歡迎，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啊？佢哋就係我形容行先不過成功先嘅兩位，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唔容易嘅，因為要行先真係要好大嘅勇氣。你哋行出咗嗰步，而且成功咗，多謝兩位 ，thank you， 多謝你哋願意站出來。而譬如好似阿 Nick 咁樣啦，其實之前都嚟過拼多度分享啦，今次再嚟到現場喺呢個室內嘅地方，你有啲咩感覺呢？今日我見到係非常之感動啊！因為見到唔同人都可以好驕傲咁樣做自己。其實我自己單案呢，或者係大家做咁多同志平權嘅努力呢，其實都係為咗大家都可以好驕傲咁樣做自己。係 OK， 咁啊 Jimmy， 我就知道呢，早排你操到好 fit 嘅，今日呢，你哋可以嚟到拼多多，不過喺戶內有冇好似少咗個位置俾你 show 啲 quality 咁樣？唔係啊，室內都可以 show 㗎，係咪？係啊，冇嘢難到你應該係嘛？我由室外行到嚟呢一度，一路由荃灣地鐵站一路靚到嚟呢一度噶喎。咁我相信你人生會繼續都係金光燦爛，徐小鳳演唱會。我哋冇人會俾一啲少少嘅限制去阻礙我哋發光發亮㗎，係咪啊？啱啱你講我哋係成功嘅人，但我同阿力唔係第一步就成功，可能佢成功多啲。我係輸咗2次先至嚟到呢一度，所以好想同大家講嘅一個情況就係，無論我哋經過幾多挑戰、幾多失敗都好，我哋一步一步咁樣堅持落去，我哋一定係可以見到太陽，一定可以走出戶外，我哋一定可以靚到俾所有人睇嘅，係咪？俾全世界睇！簡單嚟講要曬命啊，冇錯，將我成條命靚俾你睇啊，要咁樣啊，呢個好緊要啊嚇！我仲知道咧，Jimmy你啱啱咧就去咗台灣嘅 Gay Pride 喎，係嘛？冇錯，嗰邊個氣氛我哋又分享下，你覺得係點啊？其實呢，我覺得佢哋最重要嘅地方呢，就係佢哋可以行到出嚟，可以話到俾所有人聽，台灣係好多元、好靚嘅。而我所認識嘅香港呢，我哋嘅同志遊行過去一直都唔輸蝕，我哋嘅拼多亦都係非常之犀利㗎。所以我哋唔係差過人哋，我哋只係爭一個時機，爭個機會，我哋一定可以同台灣嘅朋友一齊鬥靚㗎，係咪？哇！好有氣勢，好中意。聽完之後，個人咧好興合合，你明唔明？你哋啱啱講㗎嘛，最緊要有自信，有自信我哋就會靚到。冇錯，係啊，我覺得最緊要靚咯，都係靚咗都會有自信嘅，調翻轉都得。所以兩位喺過去一段時間啊，都非常之努力啊，亦都估計啦，唔簡單嘅。多謝你哋。而今日你哋嚟到我哋現場裏面呢，我哋亦都有兩位特別嘅朋友呢，想俾一個大大嘅擁抱去感激你哋。有請我哋兩位嘅總監，有 Guest 同埋 Ann。
呢個擁抱咧可以話係作為我哋嘅代表啊，我哋4位一齊影一張合照好嘛？因為作為一個代表就係將我哋場內面或者喺網上面睇緊嘅朋友啊，對你哋嘅支持，對你哋嘅關心，通過呢個少少嘅 cushion 啊，就可以交到喺你哋手上面啦。cushion 當然係靚啦，但係個擁抱係最緊要。冇錯，即係嗰種力量啊，就話俾你聽，我哋係支持緊你哋㗎，係咪先？好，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 ？Thank you，多謝，唔該曬4位 ，Thank you so much。呢條片真係好感動，因為佢提醒咗我哋，其實有好多前人為同志嘅社群開路啦，令到同志嘅社群可以被看見。所以接住落嚟，我哋想邀請一班朋友仔上嚟㗎，佢哋係晚同軒嘅朋友，有請。Hello，我哋嚟呢一邊傾偈啊！慢慢，我哋落去，我哋去呢一個位置。我諗好多人都知㗎啦，晚同軒係全香港首個，亦都係唯一一個服務我哋年長同志嘅一個慈善機構嚟㗎，而今年佢哋同拼多一樣，都係第11年啦，俾啲掌聲好唔好啊？多謝你哋，多謝你哋。逐一介紹下先啊嚇，我嗌名你哋揮下手啊，好唔好啊？魅力你喺邊啊？我喺度。Hello。你好啊，大家好啊，大家好。五梅你好啊。Hello。好啦，咁我哋都要同阿 Travis 傾下偈先啦。咁啊嚟緊晚同軒有冇啲咩計劃去幫助更多嘅同志社群呢？我有啊，咁就首先第一樣嘢就真係好多謝 Brian， 因為即係每年嘅一點粉紅都會有一個位置係俾我哋晚同軒可以同大家見面，多謝。係咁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我哋由2014年開始成立啦，咁我哋舊年好開心。粉紅啊！好開心，好開心，係多謝你，多謝你，我哋都好開心，係啊。好 Q 啊，好 Q！好，我哋分享係呢度，你繼續先，係繼續先。希望出年咧仲有機會嚟參加啦。你哋話一定會啊，係咪啊？一齊參與，一定係咁話。咁不如你問埋咪你咯。好啊，好啊。多謝晒。你頭先一嚟就走咗上台咁樣。係啊，佢應該有嘢想分享。係啊，你有冇嘢想同我哋分享啊？我成日都慣咗上台啊嘛，所以唔知道原來佢講嘢㗎。我唔怕。初初我諗住咧，我聽到話一點粉紅咧，點解一點嘅，唔係一撇嘅，唔係一堆嘅？原來咧化妝師話咧，一定要點一點，然後就慢慢散開嘅。各位朋友，你哋嘅嘢，你哋嘅愛心都係要點一點，跟住就散開去。多謝。明唔明啊？希望出年有機會再嚟過。好，出年約定你啊，好唔好？好啊。其實有少少小插曲嘅，因為咧即係阿梅咧，佢其實而家係住緊養老院嘅，咁但係咧就佢近排其實成日都要即係出入醫院，咁其實即係幾日前咧，佢係突然之間身體唔舒服，係入咗醫院嘅，咁大家都好唔開心，佢自己都好唔開心，因為好想出席今日嘅一點粉紅，但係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有奇蹟㗎。琴日醫院突然之間打嚟就話，醫生話佢今日出得院啦，咁啊琴日就出到院，跟住就打電話俾我哋，同我哋講我出到院啦，仲有機會嚟參加。佢講咗3次，所以好重要。好唔好？我都希望你身體健康，出年我哋再見，好唔好？亦都希望你哋繼續係為唔同嘅朋友提供服務，好，每一個都是重要的。係，仲有一樣嘢都想講啊，雖然我都知我可能有少 overrun，咁就係佢有個院友咧同佢講啊，就話你做乜要着粉紅色衫啊？所以佢將佢啲粉紅色衫抌晒，好在仲剩翻你一件。佢哋點講啊？我冇唔使講。總之佢頭先同我講就係話，即係有院友就係同佢講，叫佢男人之家做乜着粉紅色衫？但係你而家睇下幾多人都一齊同你着粉紅色衫。粉紅色好靚㗎，好靚啊！粉紅色真係好靚。我哋一齊努力將呢一點變成一撇粉紅嘅海。多謝晒咁多位 ，thank you 3位，可以休息一陣間，繼續欣賞我哋嘅節目係嘛？我哋支持一點粉紅。係。支持啊！我都支持，我都支持你。多謝晒，身體健康。好，我就係講多一句啫，就係我哋。Travis 講多少少個計劃。好啦，係我哋晚同軒一路以嚟咧，其實都係主要服務呢個年長嘅同志啦，但係咧都係 focus on 男同志嘅，但係好開心，我哋今年咧已經開始咗女之組啦。哦。係啦，咁我哋都有女之組，咁所以咧歡迎大家年長嘅朋友一齊同我哋嚟喎努力。多謝你。咁啊一點粉紅對於我哋晚同軒好重要，咁所以咧有晚同軒嘅時候，我哋一定會每年都支持一點粉紅。多謝你，多謝，互相支持，繼續努力。多謝。好，我交俾你介紹啊嚇。好啊，好啊，好啊，我哋送。